9條係關於一個 right 嘅 pyramid 嘅。咁首先因為一個 right pyramid 啦，咁所以咧 A B A C A D A E 咧我都假設咗佢係等於 x 噶啦，因為全部嘅slant side 咧個長度係一樣噶嘛。咁但係因為佢俾我條件我 A B 等於 B C 啊，咁個B C 咧其實係嗰個 square 個 base 嘅其中一條邊嚟嘅。咁所以 B C C D D E 同埋 B E 咧呢個 square 咧都係 x 嚟㗎。咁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呢個三角形 A B C 咧係三條邊都相等嘅。咁所以我已經知道咧呢度係60度嚟㗎啦，60度。咁另外我而家望一望個 plane 啦，即係而家我講緊個 base 呢一個咧，如果我想揾 BD 呢條 diagonal 咧，我係用不是定理揾到嘅。咁我而家計咗呢個先啦。咁 BD 咧其實係等於 BC 嘅二次方加 CD 嘅二次方，咁所以係 x 嘅二次方加 x 嘅二次方，即係開方2乘以 x 嚟嘅。咁跟住就到呢一個直角三角形啦。OK，因為我要揾個 angle between two planes 咧，咁所以我其實係畫咗兩條垂直線落嚟呢一度同呢一度嘅，即係 AC 呢條相交線上面嘅。咁因為 angle BCN 咧係等於60度，咁所以我呢個寫 sin 60度啦。佢係等於 BN 除 BC 噶嘛，咁 BC 就等於 x 啊嘛。咁所以咧，我會揾到個 BN 咧係會等於。首先呢嚿嘢係開方3/2先啦，咁呢個係 BN 除 x 啦，咁所以 BN 咧就會等於開方3/2乘 x 嘅。咁揾咗呢一個之後咧，其實我亦都要根據嗰個對稱啦，其實我揾到 BN 之後咧，我亦都揾到 ND 咧，其實都係開方3/2乘 x 嚟嘅。咁而家咧我就 focus 喺邊個三角形度咧？就係呢一個三角形啦，呢一個三角形。咁呢度應該有個 theta 噶嘛？咁呢個 theta 咧就係 angle between two planes 啦。咁我試下畫埋出嚟先啦。嗰個 angle 其實係 angle，我用紅色筆啦。angle BND 嚟嘅。而家我哋係望住個三角形 BDN。咁我諗我需要用 cosine formula 啦，因為 cosine formula，cosine 呢個 angle 咧，其實係會等於 BN 嘅二次方加 ND 嘅二次方，再減 BD 嘅二次方，再 over 2乘以 BN 再乘以 ND。咁我而家塞翻晒所有嘢落去，不過係 in terms of x 嘅，因為 BN 咧其實係開方3/2嘅 x 二次方。咁 ND 咧，亦都係同一嚿嘢嚟嘅，開方3/2 x 括住二次方。咁 BN 咧頭先我哋用個底嗰個不是定理計咗㗎啦，咁係開方2x 嘅二次方。咁成嚿嘢咧，我就要除翻2乘以開方3/2乘 x 再乘以開方3/2乘 x， 你會見到個 x 二次方最後係約晒嘅，而最後呢嚿嘢咧其實係等於負1/3嚟嘅。咁因為 cosine 一個 angle 係等於負數咧，呢個 angle 一定係一個 obtuse angle 嚟嘅。咁我哋撳一撳個計數機咧，我知道呢個 angle BND 咧就應該喺第二個象限嘅，咁所以個答案咧我哋撳到出嚟109度嚟嘅，咁所以睇翻個答案應該係 C 嚟嘅。